講啦。好，呢個就係永遠超過萬少有啲其中一啲呢個我中國籍嘅，我覺得你好嗱，之後呢啲排，但係你中途可以慢慢積，即係你當好似係啊，好有 feel 嗰啲摸嗰啲，跟住摸一排，係啊好多同埋收聽鎖匙咧，已經喺嗰度。鎖匙，咪要走嘛，你要扮走嘛。張咩？我都未講啊！我係咯，等陣啊！啱啊！你鬆手唔得，你一定要鬆開。唔係，先你可以先出嚟先，即係我係嘛先？冇啦，我中意玩經驗。呢一排大家都多嘢，收聲鎖匙，變咗咯。鎖匙拎出嚟解鎖，拎唔拎出嚟？拎條鎖匙出嚟。當初接啊，要補。當初接絕對比較少。見到佢就快。唔係啊，我哋講佢哋啲影，我見到係。我喺度嘅補評㗎。而家定係有啲問題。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要問，平冇企我要。我哋決定實際係